大家好，我係沙琪，歡迎大家嚟到 YouTube 18賽馬台。啱啱星期三嘅谷草夜馬，如果大家跟咗我提供嘅兩匹重點，叫大家買嘅馬嘅話，應該都有返啲錢分喎。因為首先就係講嗰隻91倍嘅開心馬大冷門，如果4連環4重彩跟咗嘅話，應該拖返潘頓嘅大熱門精至尊，大家都中到嗰條4連環4重彩喎。就係同大家講呢隻馬，大家要留意。唔好講三甲，俾佢跑過第4嘅話，咁你中意買4重彩4連環咪中咯，真係跑第4喎。另外一隻重點提供嘅就係嗰隻大學生啊，呢隻半冷馬佢亦都跑第3喎，應該都幫到大家一啲位置 Q 或者單 T 等等喎。咁講返星期日嘅沙田日賽，亦都繼續祝大家贏多啲先。今個星期日呢係跑 A 跑道嘅，因為 A 跑道呢其實個形勢同以前全部唔一樣嘅。以前呢經常都係外碟冚晒，而家好多時係內欄、貼欄、守好位、放頭等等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佢未轉嗰個跑道形勢，繼續都跟住呢一個先啦。咁今次有啲咩嘢馬提供俾大家呢？或者介紹俾大家呢？上次我記得有一次咧都播過呢場賽事嘅，就係谷草夜馬嘅尾場啊。講緊有好多馬都係跑呢場嘅，譬如包裝創新、春風萬里、農民邊影嗰次。咁呢場075嘅古怪賽事呢，今次又有好多馬出，聽日又係同場喎。咁不如我哋再睇多次呢場馬，睇下今次有啲咩馬可以睇。咁出閘最快呢，就係嗰隻紅色衫嗰隻艾利奧啦，大家見到。跟住隔離嗰隻紫色衫就係魅力之耀啦，拱上嚟。聽日都會出嘅喎。咁最出面嗰隻粉紅色衫就係農民邊影啦。跟住我哋而家見到呢嗰隻10號馬呢，就係發財先鋒，佢隔離呢14號嗰隻就係勁大威馬，係呢場嘅頭馬嚟嘅。呢兩隻馬聽日都係會出嘅喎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呢，就係其實呢一場呢，成日都講就係完全冇得追嘛，個形勢係。嗰隻發財先鋒而家喺呢個位嗰度，呢一場馬佢可以冇嘅，你諗下係冇。佢後面嗰隻勁大威馬係贏馬嘅，咁你喺呢個位度有咩可能係冇嘅？你諗下。咁所以其實呢一隻馬嘅實力，原本諗住佢跑開精英班噶嘛，嚟到減分嚟到呢個班次，應該都諗住有啲馬贏或者會入圍啩，點不知真係繼續冇嘅，都唔知佢嘅實力退化咗幾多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佢未有好表現之前，大家都係唔好跟呢隻馬住。咁我哋繼續講翻先，主力咧就繼續睇後面嗰堆。嗱，而家呢嗰隻君子傳承潘頓嗰隻就紅色衫啦嚇，喺外檔，前面嗰隻就係應該係三江飛輪嘅，我記得。咁跟住後面呢，就係紅帽黑白藍白橫間嗰隻包裝創新啦，隔離春風萬里呢兩隻今次冇出嘅。我哋主要睇邊隻呢？而家轉翻入直路，最內欄黃色帽後面嗰度紅色就紅黃橫間嗰隻安可，你睇下艾杜拉喺度做咩？喂，出面打緊邊擁緊啊！佢呢？哇撳住嘅啫喎，仲繼續唔擁嘅喎。佢嘅解釋係咩呢？俾馬會問嘅時候，佢話前面啲發財先鋒阻住佢喎外閃，大家覺得有冇阻住呢？你哋自己睇啦。佢話人哋阻住佢嘅，你睇下有冇擁過啊？有冇打過邊啊？到而家呢，神操咁樣過終點啊！但係隻馬喺一個咁樣嘅力度嘅推騎之下，竟然都可以同其他馬一齊衝返嚟嘅喎。咁我覺得佢呢場嘅表現真係非常好喎，講真。啱啱呢就跑完澳洲大賽之後，有個外國女馬主覺得潘頓跑得太油啊嘛，好似冇盡力策騎咁樣啊嘛。如果呢隻安可係嗰個女馬主嘅話，係即係隻馬係佢嘅話，我諗鬧足喺度話2個禮拜都似啊。咁講返呢場馬先。咁既然嗰隻安可係咁養眼嘅，講真，咁之不過呢，講真呢一啲俾人問完或者查詢完嘅馬，第二次再出，會唔會即刻有表現呢？真係答唔實大家嘅呢啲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不如喺呢一場嗰度繼續尋寶，揀下有冇其他馬。咁我哋翻轉頭先，又係入直路。我哋睇一睇呢，除咗安可之外呢，係最尾而家包尾嗰隻白色帽藍白橫間嗰隻愛心神區，sorry， 愛心神區。你睇下佢喺度做咩？又係入到直路，竟然攞入去喎呢個位。但係一攞入去之後，即刻攞翻出嚟。你話喺度做咩嘢？好啦，諗住攞翻出嚟啦。有冇諗住擁啊？好啦，打咗兩邊，又攞翻入去。攞翻入去之後呢，又冇位，又攞翻出嚟。攞翻出嚟之後呢，好啦，諗住再跑啦，又俾前面阻住，又攞翻入去。
其實佢全條直路就喺度 S 型咁喺度跑咯，佢係冇跑過直線嘅。到最後其實你話隻馬有冇呢？你睇下慢鏡，我又覺得佢有喎。其實佢一齊衝翻嚟嘅啫喎，同出面啲馬都係喺呢個咁樣嘅冇跑過直線嘅情況之下，仲要後面仲要收慢嘅。咁我覺得愛心神區呢一場嘅表現亦都係唔差嘅喎。當然你見到而家君子傳承呢，喺極不利追，佢竟然跑第2嘅，咁當然要兼顧啦，同埋佢一定係大熱門啦。咁但係你話愛心神區安可兩隻馬嘅表現真係唔差嘅喎。咁我哋而家翻返轉頭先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場當然君子傳承大熱門有佢嘅道理嘅。咁你話如果要去揀嘅，我覺得愛心神區呢一隻馬搭翻佢可能會有一條冷嘅 Q 可以大家搭得到嘅，或者位置 Q。當然你話安可要唔要揀呢？都要嘅。咁佢今次係換人啦，上次喺度啦，今次布文我成日都講啦，喂，會唔會再嚟多次㗎？同埋你都知啦，布文中意自己揾位㗎嘛，入面專登係咪？咁所以佢係唔係都喺入面揾位嘅？啱啱星期三嗰隻超強60，大家見到啦，左邊大把位，佢要喺入面揾噶嘛，要專登走去右邊揾啊嘛，仲要咁，所以即係內欄嗰度啊。咁所以呢啲查詢完嘅馬，雖然都有好表現，上次係啦，咁好似冇跑過咁，但係唔肯定佢即刻有好表現，但係又唔敢唔攞，咁所以拖咯，唔可以做膽啦，唔敢啊。咁你話另一隻馬，如果我哋揀咗4隻嘅，揀多隻揀邊隻呢？其實原本想揀9號嘅青雲龍區，但係呢，因為sorry，因為上年呢，我喺呢隻馬嘅身上呢，實在係投注過太多次，咁所以我都真係怕佢。咁不如我哋提供3號嘅浪漫戰神，呢隻馬其實都好耐冇跑，咁今次有26倍呢個冷門嘅身份。而我覺得呢一隻馬其實喺3班佢係有個分數喺度，有着數，咁所以不如果要揀嘅話，搏一搏呢隻3號嘅浪漫戰神可以跑入個冷嘅位置，我就唔係好敢揀9號嘅青雲龍區，因為係啦，咁所以我呢一場其實最主要呢係提供1號愛心神區同2號君子傳承嘅，咁揀多2隻呢，就要兼顧埋5號安可同埋提供一隻冷門俾大家3號嘅浪漫戰神。咁另一隻提供呢，就係第9場14號嘅飛來閃耀，呢一隻馬今次配巴道啦，荷爾馬房。我哋睇翻呢，佢今季呢其實就初出嘅，試過起碼2課閘噶啦。我哋睇到佢2課閘贏晒嘅喎。嗱，觀乎呢一隻馬今年而家初出跑1000米，試2課閘都係贏晒呢一個勇泰，合住呢個勇泰嚟跑呢一場。而佢仲要排過11檔係貼住外欄嘅位置嘅，我覺得呢一隻馬如果今場係正正常常嘅，應該都有機會跑入位置嘅喎，甚至乎贏埋都未定嘅喎。10倍嘅半冷門，咁不如搏一搏，揀呢一隻馬可以跑到入嚟，大家可以用嚟做 Q 膽或者孖 T 膽都得。咁腳啊，大家再睇下我其他片嘅提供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你飛來閃耀咧，可以提供俾大家喺呢一場嗰度呢，我嚟做一隻冷門嘅選擇嚇。咁就聽日呢，係提供呢2場馬俾大家，第7場同第9場。咁喺呢度呢，希望大家如果中意我睇我嘅頻道嘅，咁就多啲撳 like 啦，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亦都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，令到我嘅頻道呢，可以喺 YouTube 嗰度呢，多啲俾人搜尋到。咁我係沙奇，祝大家聽日繼續贏多啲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